嗰度啊！咁咪好啊！個舉晒上即係我遲咗人。我睇你知唔記得咗？點解你個女行出廣東話咁唔多佢啊？好熱。因為真係好緊要啊嘛！我都覺得冇型啦。唔係你諗下，如果第二日咧，今日咧唔俾你講，今日咧唔俾你電視台播呢啲廣東話，第二日咧就唔俾你講呢啲廣東話噶啦。咁最落去咧就唔俾我講潮州話啦。咁我翻去我點做啊？係嘛？其實咧，我係食啲咩自己啲老闆嚟嘅，我哋成日都話如果做咁落去咧，我哋唔可以保護佢嘅話，佢一定要收咗啦。但係咧，我哋無在，我哋咧講白話要唱白話啊嘛。喂，你唔好啦，大姐，我逼緊出嚟，你又走啊！我好熱挺直啦，頭你好熱啊！我咧來來為公撐呢啲撐地方文化，撐粵語嘅。你覺得有危險啦？唔係咯，咁點會有？唔係喎，佢哋喺真係為我唔着想啊！頭先有警察咧，頭先有警察咧係要拉我翻去啦。係我有朋友過嚟。冇所謂嘅，冇所謂嘅。我本身都係咁樣。我香港嚟㗎。啊，你香港過嚟？係啊。邊個？網上嗰啲都係。有時間。唔係，網上嘅訪問嚟啊。8月1號你會唔會去啊？香港？8月1號嗰個活動你會參加？我好多謝晒你啊！多謝。呢度咧就已經係嚴重嘅，呢度正常嘅公路，而家已經嚴重呢個方向。我請你配合下，等下離開。好啦，我走啦，離開啫！大家同唔同意我離開？走啦！我啲衫褲喺嗰邊嘅，你離開得啦，離開就得嚟啦。我點解跟你離開？你跟呢個嘅現場，我哋要維持現場秩序嘛。你冇信咯，跟你離開。配合一下，配合一下工作好冇？嚇，已經要，而家要做完事，兩支係自在係冇？配合工作啱冇？你自己要出嚟。
強迫走。幾號025343，記住佢。幾號對唔會有事嘅，但係話齋你係有官嘅，好難明白我哋心情。咁就見到罪㗎咋，啲係官啦，啲官坐喺度見唔到有咩治安事件發生。政府講普通話人啦，大家都講聲同氣㗎嘛，即係點講？如果聚得太多人會發生危險，你明唔明？冇錢搭，咁你買咁多國寶嚟做咩啊？明同明白。你睇波睇得嗨嗨地，有錢搭都死人㗎嘛。唔係，我哋好有秩序啊！我哋好有秩序啊！係啊，你唔想大家會發生錢搭？就算我話唔俾你講，你冇啦，唔講啊，唔俾你食飯得唔得？冇可能係嘛？20年前上海發生過呢啲事㗎啦，我同你講。注意安全。上海話係點樣滅亡㗎？好，我哋帶佢離開。警察落班，冇問題。我哋要保護安全。帶佢離開，你帶佢離開。得，走，你走就帶佢。冇問題，冇問題。話齋一定有嘅，一定唔好做嘢，唔好跟住走，我哋走。我會上廳台講呢件事，我嗱聲帶佢走，俾佢走，嗱聲帶佢走。我啲嘢仲喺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再帶佢走。係從跟我走啦，強迫我走的，強迫我走的，不是我自己願意走的，非走了。單位各位是強迫我走的，強迫我走嘅啊。我哋睇到。好。強迫我走嘅。我3點零鐘嚟呢度咧，睇見我做呢啲行為，我都想帶我走噶啦。